好啦，我哋而家就睇呢個水膽嘅流動。你見唔見到？咦，係啦，嚟，咦，你睇到佢邊喐㗎係咪？咦，又落咗去啦。所以佢呢個咧，佢裏邊個範圍應該係好大嘅，即係好少會佢係差唔多呢一個位，成個位咧都見到水。誒，見到啦，好得意，因為好少會好似落雨咁啊，通常都係一個泡泡嘅啫嘛。但係佢呢個今次係好犀利。影到唔想停，即係首先佢裏邊有一啲其他嘅內含物啦，咁佢就形成嘅時候就流咗啲水喺裏邊，咁咪就個空隙，咁跟住有內含物咧就沿住個水走嚟走去，咁有時係水泡嘅啫。今次呢個又比較特殊一啲啊，所以即係可以咁樣萬花筒咁啊，咁樣走嚟走去就真係比較少有。咁你跟住你見到其實成件礦係天然啦，因為佢好粗糙嘅都，你知呢啲天然物料咯。即係如果你唔睇燈咧，係嘛，就係咁嘅咋，黑掹掹咁樣咯。即係其實係茶精啦，咁但係落咗燈咧，頭先可以見到咯，落咗燈咧，佢就紫紫地啦，紫紫茶茶咁樣啦。咁但係真係好好玩咯。究竟佢仲有冇其他位置都有機會咧？因為你見到呢啲咁嘅點點咧，都有機會有。咁呢個係最犀利咯。你同埋你喐開咧，就容易見到咯。你唔理佢一排咧。頭先我啱啱攞出嚟嘅時候，我就搖咗好耐，都唔知唔喐嘅，因為我寫低咗佢係有水膽啊嘛。咁但係就係啦，玩一輪之後咧，佢就開始喐啦，我就喐俾你睇啦。好，咁睇下你有冇見過啲咁得意嘅水晶咧？拜拜。